阻住我哋大會嘅節目。OK， 咁啊，余先生，請你講幾句。我都冇準備嚟講幾句嘅喎。各位嘉賓，呢件嘢咧 ，it caught a surprise to me， 我完全唔知道啊！頭先嘅嘢係咪個 MC 佢話叫方佩仁女士上嚟，我仲問佢乜你叫佢上嚟做乜嘢啊？咁，哇！原來咁，我好多謝紐約開平同鄉會呢主席咁俾面細佬，我住響鳳凰城，同紐約咯爭好遠，同時咯佢啲係嘛啲紐約嗰班係嘛通行鄉會嗰啲人咯，同我哋咯，雖然係大家都識嘅名，但係好少話有。係嘛來往，但係今晚咧得到佢咁賞面咧，本人衷心感激，非常多謝。以後咯，我雖然唔係開平同鄉會嘅，但係對開平同鄉會嘅咧都大力支持，多謝大家。